你知唔知道你一直都顯化唔到，其實係有原因嘅。吓？有啲咩原因？你知唔知最近呢，我就係做咗好多嘅30分鐘諮詢啦，跟住呢，我呢都整合咗一系列佢哋顯化有問題嘅原因，所以我決定呢，今日就要話俾大家聽，阻礙你顯化嘅所有潛意識嘅病就係啲咩啦？咦，咁啱嘅，我又係喎。咁我哋即係今集要傾一傾呢個話題喎。攞晒出嚟講係咪？係啊，咁啊歡迎咧大家收聽宇宙電台，我係班長，我係 Yanky。我哋嘅節目咧主要係探討身心靈嘅話題。如果你都中意聽呢啲話題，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係啊，因為我同你一齊做30分鐘噶嘛。係啊。咁所以咧都發覺，誒點解佢哋啲問題咧，其實都係有啲喺顯化嗰度啊，都係有啲賴賴地嘢。因為一般佢哋都係顯化唔到或者顯化唔順利先揾我哋嘅啫嘛。係啱。咁你講先啦，今次。好啊。咁其實佢哋好多，即係我唔會公開所有學生嘅嘢啦，即係啦。咁但係我就會發現咧，即係我總結出嚟咧，就可能有2點咧，我係最想去講嘅。係。就係咧第一點啦，就係其實佢哋有好多時候想要顯化一樣嘢咧，佢哋看似好似好簡單，但係就覺得好似都顯化唔到。例如可能係一啲唔係話好大額嘅金錢啦，甚至乎可能其實係只不過係一份工啦咁樣，工都幾多人會問嘅，但係咧好多時候顯化咧，講緊你要個力量大嘅話咧，一般咧其實你都係要利己同埋利他人嘅，因為好多時候我哋許願咧，我哋會淨係諗咗自己，係啦，咁但係我哋咧就會忽略咗其他人嘅需要啦，甚至乎我哋成日都呢個社會教育咗我哋呢個世界係競爭嘅，即係你唔係你死就係我亡噶啦，資源有限啊嘛，因為資源有限係啦，咁所以咧佢哋好多時候咧佢哋就會個心態咧都會係覺得，唉好多人同我爭啊，我唔夠人哋嚟噶啦，即係佢哋勁過我，即係點會？我點會俾人揀呢？因為我可能係冇經驗啊，或者可能我係某一方面唔係專長啊咁樣，即係佢哋會好多呢啲咁嘅諗法。但係咧，其實佢哋就跌咗入去一個陷阱，就係第一啦，佢哋真係會覺得呢個世界咧係要競爭嘅，同埋佢會覺得呢個世界資源咧係有限嘅，即係可能咧，你聽完呢度咧，你都會 O 晒嘴咯，即係你會覺得吓，咁呢個世界確實資源係有限喎咁樣。即係咧，當你諗一樣嘢嘅時候咧，其實我又會成日都會再講咧，就係話，不如你試下行去大海，或者你企喺太平洋嘅中心嗰度睇下呢一個大海先啦。呢個世界咁多嘅海水，我哋都仲未用得晒，即係我哋都仲係未乾涸嘅。咁你話呢個世界資源真係有限咩？我正想講就係我係認同呢個世界嘅資源係有限，但係對於你嚟講，對於一個人嚟講，其實係無限咯，即係有限，但係有限得嚟咧，你係用唔晒㗎。OK， 你都可以係有好多好多嘅資源去俾你去用，所以你唔需要擔心咧資源有限呢個問題。係啊，所以其實資源有限已經係佢哋嘅好大嘅一個限制性信念啦。但係我想問一問咧，你話佢哋好多時啦顯化啦，我哋顯化其實都係因為我哋有一啲想要嘅嘢啦嚇，咁所以我梗係諗我自己啦。但係點解即係其實係點解要最好係又要即係利己又要利人咁樣先至好咧？點解我唔係諗自己就得㗎啦咩咁樣？因為咧宇宙嘅法則係。愛係宇宙嘅法則嚟㗎嘛？係。其實咧，好多時候你哋即係唔知讀身心靈入邊啦，即係尤其是催眠啊或者加牌等等呢啲咧，其實佢哋個最後嘅原則咧，都係要你即係如果大家有學過嘅話啦就係第一就係要同自己和解啦，就係要同自己嘅屋企人和解啦。其實好多時候就係因為你唔肯和解，例如可能你嬲佢，或者你係怨恨佢，或者你係唔明白佢，所以令到個唔流動個能量產生咗，所以先至會好多好多嘢棘住啫嘛。咁所以其實愛先係宇宙嘅法則，看見愛亦都係宇宙嘅法則。所以咧，當你覺得呢個世界資源係有限啦，啲人係要同你競爭啦，咁你就會看見唔到愛啦，你就會你都會當咗嗰啲人係你對手啦。咁但係其實呢個世界，如果你真係
真心去愛大家，你想要流動嘅力量再大啲咧，喺金錢靈氣入邊咧，我都成日會教嘅，就係咧，你想要啲咩咧？你要祝福埋其他人。例如你而家想揾份工嘅，你就要你要許願嘅時候就係、我而家咧已經有份好好嘅工作啦，但係咧同時喺呢個世界上面揾緊工嘅人咧，佢哋亦都有一份自己好中意嘅工作喎，咁樣咁變咗你祝福出去嘅能量咧，其實唔好話祝福啦，其實咧你走去嬲人嘅能量啦，或者係辱罵人哋嘅能量啦，或者係祝福人哋嘅能量咧，你俾咩出去咧，佢係會 double 翻去你身邊嘅。所以咧，如果你平時對人唔好啊，或者成日詛咒人啊，或者成日鬧人啊、嬲人啊咁樣，呢啲其實都會 double up 翻嚟自己身邊啊。所以咧好多時候咧，我哋都會係祝福對方咧。其實講真啦，祝福咧，你有陣時覺得好似係好古怪，但係其實祝福咧，某程度上咧都係為咗自己嘅，因為你祝福得越多人咧，你翻嚟嘅能量咪會大啲咯。即係假設可能咧。阿小明咧就係唔祝福人嘅，但係佢咧都會係唔會做衰嘢嘅，咁佢就可能慢慢咁樣咧，可能就係會喺地下度執啲糖食咁樣啦，咁佢就可能執下都有糖嘅，但係可能咧你平時係成日祝福人嘅喎，即係咧你成日咧都會係俾執完糖之後咧就送俾人嘅，又或者你一路係咁見到人咧就會話喂，祝福你都揾到糖喎，咁樣，即係我假設你唔俾啲糖人啦，但係你諗下你成日都祝福人，啲人覺得你咁好，跟住佢哋攞到啲糖多咗咪會係咁俾你咯，咁你諗下小明就唔祝福人嘅，佢就淨係顧住自己做嘢嘅啫，咁佢咪執嘅糖係有限咯。但係如果你成日去祝福其他人嘅話，咁其他人俾你嘅糖咪會多過小明好多咯。所以咧而家咧我咧喺每一日啦，我去做冥想啦、靈氣啦，咁其實當中咧我都會做一個祝福地球咁樣，即係我係祝福佢哋即係身體健康啊、心想事成啊、世界和平啊咁樣。咁同埋有陣時一個即係或者生活上我都會可能我每一次我去俾錢啊，我都會話好生意啊咁樣。即係我都會做呢一啲祝福嘅。咁我唔知係咪因為咁樣，所以我都覺得自己可能即係顯化嗰方面都真係有進步咗。係啊，你祝福得越多，你嘅顯化力越強㗎。同埋有時即係講笑咁講啊，又唔使錢嘅，我祝福我做咩唔祝福？但係你唔好講笑喎，真係有啲人咧，對於祝福人咧，佢哋都會有啲。即係佢會有少少斤斤計較嘅。有啲唔係斤斤計較，即係嗱斤斤計較嗰啲，可能佢哋係有恐懼，係因為佢哋驚我祝福完之後咧就你好我唔好。咁有啲人咧亦都會驚係借咗運俾人嘅，佢哋會有呢個擔心嘅。係啦，但係咧都係嗰句啦，只有恐懼先會控制你嘅咋，你相信就係有噶啦。即係如果我都好坦白講噶，如果你覺得祝福咗人之後係會借運俾人嘅，或者如果你覺得你祝福咗人之後咧，你就會唔好噶啦。咁咧你係會發生呢件事嘅，因為你相信啊嘛，你相信會發生嘅事就係會發生噶啦。即係我哋唔好成日話要講到咁做高大上先。即係如果呢一刻嘅你覺得做完呢一樣嘢係唔好嘅，你就唔好做啦，真心嘅。即係等你自己去用其他嘅方法，例如可能你再去學下慢慢去其他祝福啦，或者慢慢去挖掘或者清理下自己嘅潛意識啦，係啦，或者又慢慢咁樣講下肯定句去幫下自己先啦，跟住到你對呢一個祝福嘅力量冇咁抗拒嘅時候先好做，如果唔係咧，你越做係越衰㗎。係啊，因為咧顯化咧，對於我自己嚟講咧，即係有啲點解會影響你個顯化咧？其中一樣嘢就啱啦，就係恐懼。即係如果你成日去我顯化呢樣嘢，但係咧其實我成日都係恐懼啊，好驚啊，得唔得㗎咁樣啊？另一樣嘢懷疑。我成日都當呢兩個係孖寶嘅，即係禁忌孖寶喎。OK， 即係你又例如我同嗰啲30分鐘嘅朋友啦去諮詢嘅時候咧，你去提供啲方法俾佢咧，你係會真係唔睇個樣，隔住個 mon，因為我用 Zoom 噶嘛，我都 feel 到佢嗰種懷疑啦。得唔得㗎？真係咁嘅咩？我都學過，不過我都唔知得唔得㗎，我都覺得係咪㗎咁，不過即管試下啦咁樣。咁有啲咧就係俾我感覺就係驚咯，佢真係會驚。咁樣做會唔會有啲咩？我曾經聽過用反噬，
反咩誓啊咁樣，即係佢哋真係會係會。因為坊間有好多啲黑魔法咧，係佢哋都成日講反噬呢一樣嘢嘅。係啦，但係佢哋唔太明白嗰個反噬嘅原理。所以有時做顯化咧，我會覺得就係太多嘅懷疑。咁你諗下，太多嘅懷疑，你就會成個人咧，其實嗰個即係頻率咧，其實你都係懷疑啦。咁其實懷疑嘅時候，試問你嗰個顯化又點會顯化得順利啊？係咪？佢懷疑咪就係顯化翻懷疑咯，係啊，繼續懷疑咯。咁跟住啲嘢就係會令到你個實相就會見到好多嘢都係話得唔得㗎？好似流流地喎咁樣。咁你自然就係其實呢樣嘢係好 make sense 嘅，因為你懷疑嘛，你乜嘢都懷疑嘅時候，你見到每一樣嘢你都懷疑嘅時候，其實你吸翻嚟嘅都係懷疑。所以呢樣嘢亦都即係提一提醒，就係即係如果大家想顯化得好嘅話，其實呢樣嘢真係要大家要留意下。係，冇錯。咁同埋咧我自己睇啦，另一樣嘢就係關於限制性信念啦。其實真係㗎，佢哋咧要去顯化咧，其實你哋諗得太多。會嘅咩？我覺得唔得嘅喎，做唔到嘅喎。顯化啲乜嘢會咁諗啊？譬如話，其實你顯化嗰個金額嘅話，其實你落咗訂單先嚇，你或者我哋提供嗰啲方法去俾佢去試做啦咁樣。咁佢就話啲方法好似唔同我講咩，唔 make sense 喎咁樣。咁我話其實心嗱，如果即係咁講，我真係咁同佢講話，如果心靈咧，其實咪就係因為你一直都用一啲你覺得 make sense 嘅方法去做，咁但係又唔 work 喎，咁你先至去尋求啲30分鐘嘅免費諮詢啫，係咪？咁所以係咪要即係用一啲第二啲嘅方法？你睇下會唔會有改變？同埋我話本身顯化就係一啲宇宙嘅安排咧，而呢啲安排咧係你諗唔到嘅，OK？咁所以但係如果你而家呢一刻你已經做都未做咧，就已經話得唔得㗎？我覺得我唔得喎，咁樣其實你已經落咗好多嘅自我限制。咁其實咁嘅時候，你又點可以即係令到個宇宙去幫你咧？即係我會係咁樣去睇件事咁樣，去講完之後，佢哋就好似比較明多少少咯。因為有啲方法咧，佢哋係冇接觸過，咁一聽落去咧，唔知點解好似咧就即刻會好抗拒，即係 block 咗啊嘛。係啊，即係佢哋係突然間好似突然間靜咗啊！跟住你有冇即刻喂？我話係咪？我會話喂，係咪聽得唔清楚？係咪窒咗咁樣？我都會有時會試過係咁樣咧，去攞翻佢哋個 attention 翻嚟咁樣。咁但係其實佢哋係聽得清楚，只不過佢哋心中有個疑問啊。咁所以我會覺得咧，即係嗰個顯化嗰啲禁忌咧，其實頭先都講得好清楚，就係懷疑啦、恐懼啦，同埋太多嘅限制性信念啊。但係其實大家如果譬如大家學心靈啊，又或者係即係真係有成功顯化過咧，你會發覺原來有好多嘢咧係唔可，即係要諗清楚，唔可以太多嘅限制性信念。都係㗎，因為佢哋最主要其實都係相信自己唔得啫嘛。其實你相信自己唔得咧，真心嘅你跟邊一個身心靈嘅老師都係唔得㗎啦。如果你覺得係唔得嘅話，係啊，但係咧又好得意喎。我又接觸過，調翻轉咧，有陣時另一種咧顯化禁忌，我唔知你點睇啦，就係你講咗方法 A 俾佢，跟住咧佢會咧佢真係會集百家之大成咁樣，問方法 B 啦、方法 C 啦、方法 D 啦、方法 E 啦咁樣，咁但係問得太多啊！當你太多嘅時候咧，第一會有撞，即係佢哋會有梗係唔係咁啦，梗係咁啦咁樣。咁跟住佢哋就開始咧有啲亂咗龍啊！咁又或者係有陣時咧問得太多人意見嘅時候咧，你去顯化嗰陣時問得太多人意見咧，人哋就會點咧？突然間有一句説話，可能係即係叫做打沉咗你啦，或者係覺得唔係咁嘅時候咧，你哋就會窒咗。你意思係咪話，即係例如我而家就問咗 A 老師，就係喂，我而家想顯化一層樓，咁啊 A 老師咧就教佢嗱，總之咧你就內心下默念我層樓咁得㗎啦。跟住咧佢就可能唔係好信啦，跟住佢就走去問 B 老師，跟住 B 老師咧就同佢講話嗱，你咧就要喺度喺原地跳，跟住咧就跳100下，咁咧跟住就跟住佢就將原地跳再加埋我默念有層樓，係咪咁嘅意思啊？佢將所有嘢加晒入去啊？佢有啲人係咁樣啦，加晒落去啦，但加晒落去得嚟咧，又開始喺度諗，會唔會邊個方法好啲？咁啊成日跳來跳去啦，有啲就，有啲咧就調翻轉就係，你同我講肯定句啦咁樣，
咁可能方法 B 就係你同我喺度原地跳啦咁樣。咁誒唔得㗎，你講肯定佢唔得㗎，你原地跳啦咁樣。咁佢就喺度發來發去，發來發去咁樣。即係有時又喺度原地跳，係啦，佢有時又肯定係啦，佢就好似咧自己好似精神分裂咁樣嘅。我即係我 sense 到佢咁樣，跟住我話你定一定先，係啦，你聽得太多嘅意見啦，我話，咁我就即係攞翻個 attention，你首先靜一靜先，咁有啲方法咧就冇衝突嘅咁樣，而有啲情況咧就真係佢兩個方法咧係會大家好似互相攻擊咁樣啦。咁互相攻擊嘅時候咧，佢就亂咗啦，即係佢就喺度諗究竟係唔係咧咁樣，咁你其實你咁樣窒來窒去嘅時候，試問你嗰個又係嗰個顯化，你點會信呢？都係嘅，都係嘅，因為你其實講真啦，你選擇得跳嚟跳去嘅話，即係其實你兩個方法你都唔信啦。如果唔係你唔使跳啦。因為佢本身就係帶住懷疑啊嘛。咁你帶住懷疑嘅時候，就問下呢個方法，問下嗰個方法。咁你問得多嘅時候，其實你冇諗住係喂正啦，咁多個方法做晒佢咪一定中咯。但係其實到你做嘅時候，你就會其實不斷喺度諗邊個方法好啲咧，邊個好啲咧，咁樣就真係會亂。我收翻嚟嗰啲免費諮詢，啲人就會有啲咁嘅情況啦，有陣時。所以即係所以我自己都係㗎，即係你都見我其實學好多嘢㗎嘛。即係我到而家都成日走去出去學呢樣學嗰樣，但係咧我都係好乖嗰啲學生嚟嘅，因為我係會覺得人哋呢一套嘢成功一定有佢原因啦。即係就算可能佢同我之前學過嘅嘢可能有衝突，可能啊。咁但係其實整體嚟講咧，一般我學咁多咧都唔見有啲咩衝突嘅。咁但係如果譬如話有啲真係你會覺得，咦點解會咁咧？咁我都唔會走去懷疑嘅，咁我亦都會走去試一試，因為講真，你唔去真係做一個用家去真誠咁去嘗試，或者係你用晒你嘅精力去嘗試，你又點樣先知道佢究竟 work 定唔 work 咧？因為如果你抱持住懷疑嘅態度，你一定唔會試到一個最真嘅答案㗎。咁我就會乖乖聽話照做咯。總之你講呢個方法，咁我咪同自己講咯，唔緊要啦，做2個月先咯。咁全副心機做，咁2個月之後如果唔得咪算咯，咁樣咯。我自己係咁樣嘅，因為你都知道我即係都聽好多方法啊，咁樣我都覺得係 work 啦。我又好好彩啦，我又唔覺得學你話齋，我唔覺得啲方法錯。我只係會覺得哇好多喎，咁我會點咧？我會點樣做咧？我自己就係我會有自己一套嘅方法去建立咗啦，即係或者係人設啊，或者我一直沿用過嗰個方法啦。咁你又會有啲新嘅方法噶嘛？咁我就會好似咧，我就真係精神分裂啦。我會精神分裂到就係好，我就用呢套方法先。但我原本嗰套方法咧，我又會用嘅。咁當我發覺呢套方法咧比較夾我啦，或者我覺得得心應手啦，我就將佢咧會融入翻去我原本嗰套方法嗰度。即係我係會咁樣好似砌 LEGO 咁樣。LEGO 都會砌，不過我都會好單純咁樣，我自己就會係真係用一排先咯。跟住我會覺得用完一排啦，我真係寫咗個報告俾自己啦。咁跟住我先至會砌 LEGO 咯。因為我發覺咧就比較適合我嘅，即係我自己有自己一套方法，但係我自己一套方法得嚟咧，我都想去聽多啲新嘅方法噶嘛，咁我都會肯用咯。我就冇話好 struggle 話，哎呀會撞咗會成喎，我就真係會去做完之後，我覺得好啱我喎咁樣，咁我就會將佢睇下點樣融入去我原本嗰個生活習慣嗰個 LEGO 嗰度啦。唔係啊，你咁樣講翻咧，我突然間記得有一次諮詢都有同學仔問過咧，佢就即係佢有問過夾唔夾呢一樣嘢啊？係啊。係啦，咁咧咁我就其實有同佢解釋咗一樣嘢咧，就係話其實因為我哋每一個人咧我哋都有一個元素噶嘛，即係咁我哋咧每一個嘅元素咧，其實每一個人缺嘅元素都唔同嘅，就唔係你八字缺嗰個元素啊嚇，即係你係你靈性上面缺嘅元素啦。咁跟住咧如果譬如話你本身係缺火系嘅，咁所以咧你就會發現咧火系嘅元素咧就會比較適合你啲。例如譬如話可能你學好多靈氣嘅，譬如可能有臼井啊，有天使靈氣啊，有伊西斯啊、美人魚嗰啲啦。咁但係咧可能你一學嗰啲靈氣咧，可能你冇乜感。即係咧，可能點解好似用極都唔係好幫到咧咁樣？咁但係咧，可能你一學紫火或者學金錢靈氣嘅，哇好掂喎！或者學龍靈氣嘅，你即刻就覺得哇好療癒到我喎，或者我即刻有能量喎。咁咧其實咧呢個就係講緊你個人嘅元素缺咗邊一忽。咁咧呢一個元素咧，其實係可以透過個元素冥想係去即係知道噶嘛。
咁而呢一個元素冥想咧，其實就喺我哋靈魂重塑嘅課堂係有得學㗎，所以大家咧可以參加，就可以咧知道你自己嗰個元素邊一個缺咗咧，咁就會係對你去做靈性修練咧，都係會有大大嘅益處嘅。咁阿 Yanky，咁仲有冇啲咩嘅顯化禁忌咧？梗有啦，呢個最大嘅禁忌添啊！係咩咧？唔放低咯，簡單啲講。哦，即係唔 let go 啊！係。即係咧嗰啲可能咧而家啲人聽落去會覺得你好似講到咁輕鬆咁，你估咁容易 let go 㗎？嗰啲即係可能債主啊打電話嚟啦，或者可能我即係可能係食飯都有問題啦，或者點樣都有問題啦，咁樣咁你仲話即係 let go？其實講真，真正你要顯化到咧，就係你真係你可能你要落嘅願望嘅時候咧，你係要好聚焦嘅。即係例如你而家要去講一個肯定句，其實你要好聚焦咁去講嘅。係，即係話你做嘅時候咧就要好有力，但係當你做完咧，唔該你就將佢放低啦。係啦，咁咧呢一個咧其實就係，如果你越係你做完之後，你越係成日喺度諗，繼續喺度諗話嗱，我假設啦，好唔好？假設我而家想要揾份工，因為我而家冇飯食啦已經。咁我就話希望有一份工可以請我嘅，係有1萬蚊人工咁嘅假設啦。係。咁跟住我就落肯定句啦，我有一份1萬蚊嘅人工，我有一份1萬蚊嘅人工假設啦。好啦，咁我好聚焦喺度講咯喎。咁跟住咧，咁我係咪一路係咁好聚焦咁落單話我有1萬蚊人工啊？好啦，跟住我講完呢個肯定句，跟住我繼續生活。我繼續生活嘅時候咧。跟住我就喺度諗，哎呀，我冇飯食㗎，嗰個1萬蚊嘅人工有未啊？喂，大佬啊，我啲仔女都冇飯食啦，點啊咁樣？跟住咧，其實你咁樣係抵消緊㗎，即係你喺度落緊單，跟住你又喺度擔憂翻，咁其實你咪喺度係咁抵消緊你自己頭先講嘅肯定句咯。咁你諗下。你一日嘅時間，可能我計你瞓覺係12個鐘啦，好冇？咁你有12個鐘係精神嘅。你講肯定句，可能你講得個5分鐘。你講5分鐘嘅肯定句係正面嘅，但係可能你擔憂嘅就係11個鐘。咁你諗下邊個能量會強啲啊？啱啊！所以其實佢根本上就抵消晒自己講肯定句嘅所有正面。咁其實你講嗰啲肯定句係冇用㗎。所以你唔肯放低嘅話咧，根本上你係唔會顯化到嘅，因為你係抵消晒你講嘅嘢啊，所以我成日都會同佢哋講就係話，係我知你係嗰刻真係生活都有問題，你飯都食唔到，但係如果你一有呢啲諗法嘅時候，你要知道，首先你要知道你係抵消緊先，你要知道呢一個係恐怖嘢嚟嘅，咁你一諗你冇飯食嘅時候點咧？你即刻就講。我有飯食啦，我有飯食啊，搞掂晒啦，乜嘢都搞掂晒，即係我成日都係咁講，搞掂晒噶啦，我乜都搞掂晒啦，OK， 即係你一定要係咁講呢啲嘢，即係你明知自己冇飯食，你都要同自己講我有飯食啊，搞掂晒啦，OK， 咁你先唔會抵消啊嘛，咁同埋咧你就唔好再執着嗰個1萬蚊幾時到，因為你越係執着，咁係咪即係越係講仲未有嘅，冇嘅，咁你係咪又喺度抵消啊？咁所以咧，如果我建議咧就係。你真係覺得好 worse 嘅而家個 case， 講衰啲一句，你都已經冇飯食啦。咁你繼續喺度做呢啲嘢，你都係冇飯食㗎，係咪先？咁點解你唔去改變咧？你唔去逼自己一次咧？即係其實講真，你都要，除非呢個情況就係我哋成日講你未夠痛咯，你真係未夠去冇飯食到。絕地咯！如果唔係，即係如果我嗰陣時，我就真係絕地到係，我都話落你有符水俾我飲，或者你同我講話你跪喺個地下舐個地一下啦，我就俾1000萬你，我都會做㗎話俾你聽。即係當一個人去到絕境嘅時候，其實佢真係乜嘢都會做㗎。所以我就係話，其實如果你真係覺得你自己係絕境嘅話，如果你真係咁講，咁你不如你搏一鋪啦，你咪試下咯，係咪先？你咪同自己講試2個禮拜咯，反正我都已經咁差㗎啦，都唔爭在啦。咁所以就係你唔好成日去諗幾時到，幾時有，而係你不如去了解你一路喺度減翻緊你嘅正能量。即係如果你一路喺度有負面信念嘅話，咁你就一定要去好逼自己 keep 住，唔好俾自己有嗰啲負面嘅諗法彈出嚟咯。因為咧以前咧我咧係即係點講啊？你唔放低，你落咗個訂單，我就喺度諗。咁我個意念夠強嘅時候，點會實現啊？咁但係後尾就發覺，喂呢個你個執念太重咧，其實真係顯化唔到嘅。唔明點樣意念咁強啊？即
即係我譬如我想要10萬，哦，咁如果我唔成日諗住嘅時候，意念唔夠強，我點樣可以顯化到10萬啊？即係我以前真係有咁嘅思維㗎。即係你放，即係你先係你要成日嘅時候，你聚焦個決心能量咪唔夠咯？咁樣我以前會係咁樣諗嘅，所以我以前咧係好唔理解咩叫做 let go 啊，放下咁即係咁矛盾嘅呢個 concept。但係你唔好講笑喎，而家30分鐘真係有人會話，真係有人問翻我同一個問題喎。哦，係啊，真係問我吓 let go 咗，咁會唔會其實即係我對落呢個訂單我唔夠認真啊？咁我咪得唔到咯，咁樣佢真係問我嘅，但係我而家我調翻轉啦，你哋都知道我而家係落完訂單之後，我基本上我就都係 let go 嘅能手啦，係咪？咁其實我會覺得係 let go，其實係你係 let go 咗個學你話齋就係，其實你係 let go 咗個負面想法啊。哦，我明啦，好彩你提咗我咋，好彩你提咗我嚟，我明點解啦。你哋個情況係唔同嘅，你哋個情況唔係憂慮，你哋個情況係唔明。即係唔明，即係覺得要好強嘅信念先至會有嘛。呢個我要講俾你聽啊，就係好緊要啊！呢個咧係其中一個靈性導師係講嘅，即係外國嘅一個靈性導師啦。咁咧佢係本身係一個科學家嚟嘅，但係跟住之後尾佢就即係中意咗身心靈啦。咁然後佢咧就發現咗一個原理咧，就係話原來我哋人嘅意念咧一出咗嚟啦，即係例如我哋好專注，我要有10萬蚊，我要有10萬蚊，我要10萬蚊，我好專注咁樣啦，跟住咧。其實佢意思就係話佢呢一個諗法咧，就會出現咗入去呢一個白洞入邊嘅，即係我哋宇宙入邊嘅一個白洞咧，你理解佢啦嚇，一個能量漩渦啦。好。咁跟住咧，佢喺一個白洞嘅時候咧，佢就會處理一系列嘅東西啦，喺唔同嘅靈性層面。跟住之後咧，然後咧佢就會喺另外一個靈性漩渦嗰度啦，你可以理解佢喺黑洞嗰度飛出嚟又好啦，咁樣啦，或者另外一個白洞飛出嚟啦，咁樣。佢類似係咁嘅 concept 嘅，係啦。咁跟住咧之後唔係蟲洞啊 ，sorry。蟲洞。係啦。咁跟住之後咧，咁然後佢就喺嗰度飛翻出嚟咧，然後就令到你有呢一個。即係令到呢件事就會喺你呢個世界度發生咁樣嘅。OK。係啦，其實佢係一個好深嘅理論嚟嘅，就係講緊因為其實我哋點解成日話要活在當下咧？就係因為其實佢講緊每一個當下咧，其實因為我哋每一個選擇咧，其實都會分裂一個平衡宇宙啦，我哋可以咁理解啦。咁所以咧，假設如果有個人問你，喂，你今日飲唔飲茶啊？咁你話飲就會去飲茶嗰個平衡宇宙。如果你話唔飲就會去唔飲茶嗰個平衡宇宙。咁所以其實咧，點解成日都話你一定要活在當下，一定要活在當下，就係因為其實你本身都唔知係俾邊個平衡宇宙分裂出嚟嘅嗰個自己嚟嘅。所以如果呢一刻嘅你係想要得到嗰樣嘢嘅話，你要落單，跟住然後佢嗰個時空扭曲咧，佢就會將嗰件事會交去選擇咗之後嘅嗰個你個身上。好複雜嘅，但係希望大家都有少少即係大概你當係聽卡通片咁聽啦。咁咧，所以咧，其實咧，佢有陣時會快，有陣時會慢嘅，就取決於究竟你係咪真係諗完之後就 let go 啦。因為你只要 let go 咧，嗰個信念先至飛到入去嗰個扭曲嘅世界嘅。如果你一路死口扯住佢唔 let go，人哋係入唔到去嘅，將嗰個願望係攝唔到入去嘅。所以係必須要 let go 嘅，其實。但係呢個係一個好深嘅概念啦，所以我哋通常身心靈就唔會講嘅，就會話你放下啦，你唔好喺度糾結啦，因為咁都係真嘅。如果你死都唔肯放下嘅話，其實你就係一路係咁即係喺度削弱緊正能量啦。咁但係另外一方面，其實你唔 let go嘅話，其實佢係入唔到去嗰個蟲洞嗰度去幫你解決㗎呢個問題。所以一定要 let go 㗎。呢個幾得意喎，真係。我就成日諗，我以前分享過啦，就係我譬如有時我諗咗啲嘢，或者我想做某啲嘢咧，我就見到嗰道門，我一打開道門咧，我就去咗另一個平行宇宙啊。咁跟住咧，我就會都係面對翻你哋，但係咧你哋已經係另一個平行宇宙嘅你哋咧，跟住咧你哋係會或者其他人咧嘅人事物咧係會令到我可以係顯化到我想要嘅嘢。即係我即係頭先聽你講呢個 concept 咧，同我自己有時嘅諗法咧都幾似。咁當然啦，我會覺得就係 let go 簡單啲咧，就混合翻就係其實你係 let go 一啲負面嘅想法，就好似頭先阿 Yanky 所講就係話，你諗下你講肯定句，可能我當你一日3次，每次10分鐘好未啊？你都係30分鐘，咁你一日有24小時嘅，咁你其他時間你個腦就好自然又諗翻啲，做唔到㗎啦，做唔到㗎啦咁樣。咁你諗下個能量，我哋話齋，你覺得你究竟你係顯化緊乜嘢啊？其實，咁所以大家
喺諗去落訂單，落完之後其實 let go，不如簡單啲，第一步做起，我哋 let go 咗個負面想法先啦，係咪？咁如果大家覺得喂都係好難喎，或者但係我就真係好想去了解嘅話，其實咧我哋同 Yankie 咧都會有1對1嘅諮詢嘅，咁你哋可以咧係揾我哋啦咁樣。咁好啦，咁今日咧嘅節目內容咧又差唔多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